啊，三行同行嘅一人啊！我咧就今日咧會帶你教呢個呢個維他命 C。首先，因為有啲難，首先咧就要打開個蓋仔先，因為呢度有啲難打開啊，係呀，真係好蠢啊！好蠢啊！我喺度諗極都諗唔到啊！我而家好，我就呀好痛啊！我的好難搣啊！我想放棄啦，睇到有啲開咗嘅，因為咧係好油，所以咧我就好痛。大家終於開到一個啦，但係就係好恐怖啊！跟住就先打開佢，就會見到呢啲咧粒粒。有依塊成人咧就一半咧，咁如果成人就一塊咧，如果未到8歲至10歲嘅人就飲半塊咧，但係我已經成人㗎啦。好，掉落去。跟住咧，嗱咁樣啦，跟住咧就溝啲水。跟住咧，一半就得㗎。見到呢啲起泡咧就 OK 㗎啦。我哋而家等咧佢發咗嚟啦，而家咧已經有個圓形嘅波波見到。所以咧，而家咧就捽完個泡咧就可以落呢個暖水啊，凍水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暖水都得嘅。好。OK， 跟住咧就變成呢個黃色，跟住咧就有白色嗰啲唔好飲住啊，因為咧如果飲咗咧，你就等於成粒吞咗咧，你用水咧係冇乜分別，即係呢個咧就有少少。我哋今條片就差唔多啦，再見，拜拜，好飲㗎。